依家咧，我哋嚟睇一睇點樣選呢啲藥材嘅問題，好關鍵嘅。好似呢個北芪，或者叫黃芪，如果你放隻口中裏頭烤溫度咧，大概咧係150°C， 1到2分鐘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聞得到好香嘅北芪嘅味道。味道越香，呢個咧北芪就越靚。你煲嘅湯嚟咧，又會越香，好飲嘅。呢個就好嘅北芪。第二個淮山，我哋睇一睇好嘅淮山嘅樽咧係好乾淨嘅，冇粉走出嚟。第二咧，用手嚟摸一摸佢，擦一擦佢，手嗰度咧冇好少嘅白色嘅粉末，好少嘅白色嘅粉狀嘅粉末。呢個咧要係好靚嘅淮山嘅。即係我而家睇下手上咧係冇白色嘅粉末。第三咧，先浸一浸水，大概浸入半個鐘頭左右咧，你就可以發覺到咧，呢啲淮山咧會變得咧好軟熟。你用手彎過嚟，咧，佢都唔會斷嘅，保持彎曲嘅狀態。你點樣喐佢咧，都係唔會斷嘅。呢個咧要係好嘅淮山之一嘅鑑別嘅方法。煮過之後咧，佢就係變成咧彎曲。扭到要熱嘅作用，嗰啲蛋白質咧變咗質，所以咧就會彎曲。曬乾之後咧就變成好硬。呢個咧就係好嘅嗰啲淮山。你睇而家都係好軟熟。如果係冇咁靚嘅咧，你摸一摸佢咧，就有咧白色嘅粉末。呢個就發半夏。發半夏咧，如果你剪開嚟睇咧，係冇白色嘅嘢。呢個咧介紹你點樣做。生嘅半夏咧係有毒嘅，但係通過咁後製之後咧，就變呢度如果係冇白心嘅，就變成冇毒啦，泡得好啦，製得好好嘅白半夏，由生半夏咧變成個白半夏。而家呢個中間咧冇白色嘅嘢。呢個係天南星，製南星，要係用唔同嘅方法嚟製佢。佢係生嘅南星咧，就係有啲毒嘅，但係通過咁樣製過之後咧，就冇毒啦。裏頭咧冇白心嘅咧，就係表示冇毒。如果呢頭有白心嘅咧，就咪呢頭咧仲有啲製南星嘅毒素喺嗰度。嘅黨參點樣揀黨參咧？好嘅黨參咧，我哋睇黨參嘅嗰啲環狀嘅好細嘅蜜痕咧，越細越好，從頭到尾咧都可以睇得到橫紋嘅咧，呢個又好為黨參。紅棗咧，我哋一般煲湯咧就係搣咗個核嘅。搣咗核之後咧，煲出嚟湯咧更加甜，藥性嘅更加好。並唔係話咧有核就燥，冇核就唔燥。冇核就煲出嚟湯好甜，藥性好，效果好。